咁第二款就係呢啲叫做歐式鎖芯嘅 C 級鎖體啦。其實側邊呢啲款呢，呢隻鎖體就係我哋叫 C 級鎖體。咁亦都好多大牌子都係用緊呢啲款㗎啦。咁所以個解鎖方法同埋後備電源呢，都係大同小異。咁我哋今日示範呢部機呢，都係照拆咗嗰個鋰電啦。咁啊拆咗出嚟，去模擬佢冇晒電嘅情況嘅。跟住又轉翻轉頭。佢呢個 mon 呢度係完全係冇反應嘅，咁你記得揾翻就係、通常就正面呢啲位會有個蓋冚呢，就俾你打開嘅。咁亦都有啲款又係喺個鎖底嗰度咯。跟住同樣地，套裝鎖我哋會有條實體鎖匙，咁就亦都可以而家試一試啦。可以扭出個塞嘅。咁唯一唔同嘅就係扭出個塞一下，記得要 keep 住佢個鎖脷先至會縮入去或者鬆，所以其實就如果用鎖匙去開嘅話，其實你就咁樣 hold 住去拱門，係啦，咁先 work 嘅。咁我哋而家鎖翻佢，順便試一試個後備電源。咁呢啲鎖咧，通常個後備電源就係呢一度，咁係個 Type C 接頭。咁我哋要記得揾翻一啲大個啲嘅。我哋叫充電寶、尿袋、power bank 點都好啦。大概你都要有2A 嘅輸出，因為用得咁上下鋰電咧，其實個輸出一定要夠大，咁先至推得喐把鎖嘅。咁我哋就着咗先嘅，首先，然後就吉落去，等佢一陣。歡迎使用。咁你見佢已經着翻㗎啦。咁啊，等佢正常嘅時候就撳翻你個正確嘅密碼。咁正，門未關好，電量低已開鎖。你見佢係一連串嘅指令，同埋嗰個摩打會慢啲嘅，因為呢個充電寶就算係嗰個輸出有 2A 咧，都唔夠佢本身嗰個鋰電咁勁嘅，咁係做一個後備方案嘅啫。咁值得留意嘅就係你啱都會聽到一啲語音咧，就係佢會話俾你聽門嘅電量低啦。咁其實就每一次接近實質電量低嘅時候，佢都會有呢個通知嘅。咁所以亦都唔需要太擔心。呢一個方案只係需要記得係一個後備方案嚟嘅啫。咁另外一個要點就係你喺出邊呢一個用呢一個尿袋去叉咧，咁其實係充唔到入邊嗰個鋰電嘅。嗰粒鋰電一定要掹出嚟，用個 Type C 叉啦，或者擺翻落部機度。咁直接用翻一個都係尿袋，咁就吉翻落去叉都得嘅。咁呢啲各有人中意，或者就買過一粒後備，咁就插落嚟舊嗰粒叉，新嗰粒擺上去，咁就唔會有呢一個真空嘅時間啦。